爆谷一周馬上開始，我是你的節目主持人谷德超。今日好開心啦，我哋請到功夫女足嘅團隊上嚟傾偈啊！好啦，我哋介紹下周星馳導演、聯合編劇啊，肥聰，劉嘉玲、Cicely 同埋個編劇 Miss Honey， 叫蔡思貝叫你 Cicely 好嘛？叫我思貝 OK 啦。思貝係嘛？OK。或者叫媽伯啊？係媽伯咯，係咯，你喺後面個樣都係佢哋嘅媽伯啊！係啊。但周生好耐冇，都一排冇見啦。你好啊 Vincent。你好嘛？係啊。恭喜啊！即係功夫女足喺大陸嘅內地嘅票房好好啊，好理想啊！我特登走上深圳睇啊。係。咁我睇嗰場咧。我睇得好開心，我講嘅先。啱啱嗰場咧，就有2個教練咧，就帶咗2隊兒童足球隊喺度睇喎。咁我睇住小木區咁大個到嘅咋，佢一路笑啦，笑到後來就喐身喐勢啦。到中後段咧，佢哋係走嚟走去喎，佢哋起腳啊咁樣啦，走嚟走去，散場係唔肯走喎咁樣喎。呢個咁令到小朋友睇得開心嘅，係咪一早諗到嘅咧？因為係一個 bonus 嚟嘅咧。呢個咧就嗱，首先我哋拍一個電影咧，我當然希望係男女老幼所有人啦，每一次都有個咁嘅夢想㗎啦。咁係咪做到咧？咁啊當然唔係啦，即係咁啊今次，但係呢個題材我覺得係有潛力嘅，因為始終佢裏邊又有啲功夫又加足球。其實我哋以前少林足球咧，其實好多小朋友都好中意睇㗎。同埋我睇嗰陣咧，即係今次嘅特技嗰個畫面個取向啦，即係再足球小將啲㗎嘛。我覺得嗰個感覺係即係再卡通片啲㗎嘛。同埋笑足嗰陣就話肥一聰啊、阿飛哥我哋嗰啲啦，就係一種拍法。今次拍啲靚女們咧，佢哋去做誇張就又卡通啲㗎喎。你話叫佢哋做到咁樣咧，我又覺得咦？有啲乞人憎，多謝你。即係佢哋啊，思貝啊，迪麗熱巴啊，佢哋咁去做咧，張小斐佢哋做到咁樣，即係小朋友好投入到啊，接受到好足球小將啊，好足球小將啊，我感覺係咯。因為以前足球小將嗰啲都係。即係個個都似翻個人㗎嘛，冇咁甩皮甩骨嘅。係咯，上嗰啲少林足球嗰啲就冇咁似，少林足球就冇個似人嘅。嗰啲就甩皮甩骨好多㗎。唔係，即係除咗我之外。係，唔好意思，係唔記得咗。即係你要揾嗰班人嚟襯你似足球小將啊嘛。當堂就唔同啦，係嗰時曹伯虎已經演示過一次，一叫靚女擰過嚟之後啪啪聲啊，就當堂就冇咁甩皮甩，唔係佢哋甩皮甩骨，係咯，就呢個我覺得哇，嗰個咁嘅小朋友淨係當咗係佢哋嘅一份子咁樣啊，我唔知係一早就咁犀利諗到呢樣嘢，一定係原來呢個係一個 bonus 咁樣咯。係咪真係走嚟走去啊？走嚟走去，你知內地係咪都走嚟走去㗎啦？佢哋係再走嚟走去啲，即係前鋒個就走咗去前邊，後衞嗰個走咗後邊咁樣嘅。喂，咁會唔會影響第二啲觀眾？當然啦，咁但係又有冇影響到你啊？但係我又好開心啊！見到佢哋個反應係咁樣，即係我成日我同都話係咪應該安排呢啲場咧？有啲係大家靜心觀賞場，有啲係帶埋小朋友嘻嘻哈哈場。咁又繼續問你啦嚇，周生向來咧都好擅長拍小人物嘅，即係由啲小人物好似笑足啊，其實喜劇之王啊啲咁。但係今次咧一嚟就已經有峨眉隊㗎咯喎，一嚟就已經係武功高強㗎咯喎，一嚟就已經踢波同埋要攞世界冠軍㗎咯喎，就唔講佢哋點樣小人物開始，亦都冇體能訓練㗎啦，係淨係用幾場比賽望住個冠軍去串起成個古仔。我覺得話喺咁犀利啊！今次呢個講古仔方法係一早定咗係咁啊，定係邊拍邊諗到嘅咧？因為你成日都邊拍邊諗到㗎嘛。喂，我哋好嚴謹嘅，我哋有劇本。嗱 ，Vincent，當年冇劇本嘅時代已經過咗去啦，唔好再講啦，唔好再講起嗰啲情況啦。而家咧係好認真，冇錯，有晒 storyboard， 有晒 storyboard 㗎，係啊，仲要我自己畫添，係咯，係啊，原來佢有呢方面嘅才華。我見到今次我睇個 credit 啦，除咗阿聰之外咧。你又冇攝影指導嗰啲蔡崇輝啊嗰班潘神啊美術啊後期連剪片都唔係熟嘅名嚟喎，咁你點樣去將你嘅意念話俾你？咪要畫好多圖咯，
咁唔係全部都我嘅意念嚟㗎。哦，我哋係咁，你係個團隊嚟㗎嘛？咁即係譬如動作場面啊，咁我哋有動作導演啦、大飛哥啦，咁其實佢咁阿聰哥咁，全部我哋成日都係大家一齊度嘢㗎啦，係嘛？你又係兼埋動作導演㗎嘛？咁你使唔使你唔使試嘅？唔使你試嘅，佢要佢試㗎。佢有啊，佢有一腳，阿媽伯有一腳踢咗好多個剔，跟住佢抵唔住頸，佢就踢俾你睇㗎嘛。佢有啊，跟住點知踩爆咗我哋部機嗰但係佢條位。邊度使踢波啫？唔係踢波啊，踢腳啊，踢阿班主啊，踢班主，踢班主你實衝出嚟啦。跟住踩爆班主我哋條就位。攔住嗰啲話有，我話有興趣嘅。你套戲都有位咁樣嘅角色喺度嘅喎，即係佢嗰套名牌裝啊，嗰種底打法係嗰戲，佢係演員嚟㗎嗰位班主。嗰個唔係，佢唔係演員嚟。哦，係精選嚟嘅。哇，好精選！係啦，嗰啲氣質係。我見到佢哋，我已經想笑啊！點啊？喂，唔係，我好佩服佢咧，佢好識揀呢啲人。係咯。我都唔知佢喺邊度佢亦都好揾翻嚟㗎。招呢啲人嘅。喂，大佬，你去邊度揾到呢啲樣出嚟先啊？同埋咧，佢哋講嘢嗰個節奏同你係反住嚟嘅。好唔正常嘅。唔知佢講唔講㗎嘛？係嘛？呢啲先係高人啊！係。因為我哋正常講嘢就係呢個 beat 㗎嘛，佢哋係調轉嚟嘅。或者中間空咗一個位出嚟。同埋佢着嗰套衫嘅氣質，我覺得係美子服子都襯唔到俾佢嘅。如果唔係自攜嘅話。係啊，佢嗰個其實係咁啊。係佢嗰個唔係佢平時着嗰啲嘅，哦，因為平時着嗰啲再誇啲。即係你撳都係你撳都係，唔好咁誇低調少少，低調少少。收埋晒呢啲 logo 咁樣。因為即係有陣時去到極端，我驚住，即係你唔知㗎嘛。係反派都滯啦，唔好咁勁。唔係真係，但係呢啲就真係可遇不可求嘅。係我只能夠話，即係可以幫。係真係好運咯，即係行運啊！咁其實你去邊度揾啊？行運啊！即係行過嚟。呢啲你真係你揾自己行過嚟啊！阿 Vincent 嗱，我嗌你幫我揾個咁啊，你揾到啊？我坐喺碼頭坐成年都揾唔到過呢啲㗎嘛。你坐10年都未必撞到個咁啊！係咪佢自己寫信俾你啊？又係佢有海選啊？唔係真係海選。我記得有一日咧，我準備開會嘅時候咧，佢就急步入嚟會議室，佢就喂，我見到有人咧，有好嘢，係班主嚟㗎。跟住我嚇，佢係點㗎？佢好細粒㗎。佢好細粒㗎。你邊度揾啲咁嘅人？跟住我問幾句，佢都唔肯講，所以我相信佢而家都係唔肯講。即係其實你啲朋友嚟嘅係嘛？你啲朋友嚟嘅。係啊，佢啲佢經常性都係咁嘅。係我見到即係食飯個唔係啊？咁你都好多係咯，即係譬如熊仔啊嗰啲，全部都係朋友生之晚啊，見到佢嘅氣質咁啱演啊。係啊，就最近有冇啲新血啊？我哋交流下，即係喂，有咩介紹？唔係而家啲人冇㗎，介紹下冇咁甩皮甩骨啊，個個都型，好鬼型嘅而家啲人。係咯，嗰啲真係嗰班以前嗰班就有100年幾啦，都有一兩個嘅，不過即係田統輝啊嗰啲咧，都仲有嘅，介紹下啦。田統輝唔係即係類似新田統輝哦，即係嗰隻，即係你揾個醬爆啊嗰啲咧，哦即係新嘅都有嘅，但係要可遇不可求啦。係啊，我覺得呢啲都係。但係班主最勁嘅咧，係佢有一句對白咧，佢用咗好多個通嚟講，而我哋冇一個係估到佢嘅。係啊，即係你話幾呢啲世外高人有得揀嘅嘛啊！誰敢在我面前幹架？點解會咁咧？我都諗好耐，都想像唔到原來可以咁演嘅。阿師貝有場戲係打阿班主噶嘛，都打得幾勁嘅，我諗起碼拍1-2晚打佢㗎啦，嗰啲係嘛？打佢都即係又打佢又拍佢，總之我哋有針對佢個頭兩場戲係打佢嘅，其實我哋唔止一場戲係打佢嘅，即係打完又打嘅，即係個抵打程度係咁高嘅。打完之後大家未夠喉，係啦不如讀多場啦，咁樣係咯。咁啊分別其實都趁佢未好翻再打。佢有冇介意咧？你有冇請佢飲茶咧？有冇話點解打得我咁緊要咧？其實次拍完之後，其實佢而家見到唔同我講嘢㗎啦。係啊，即係就算我哋前排路演，我行過去同佢 say hi，佢都唔睬我㗎啦。佢都話仲有好認真，佢同埋係講笑啫，佢都仲有好大陰影嘅。其實咁都真係即係真係辛苦嘅。其實被打嗰個
係咯，即係咁冇辦法啦。咁但係為咗效果啊嘛，大家開心啊嘛，出到嚟睇，咁啊就同佢講聲都要咁金先得嘅。係咯，辛苦晒，咁啊真係打足2晚咯，即係兩場戲就分別係咯2次咁。啊，嘉瑩姐未喺戲院睇套戲未啊？因為我都想睇你喺戲院睇嘅。嗰陣時好耐啦，008嗰陣咧，我哋一齊睇午夜場。係你喎，我哋兩位，你哋兩個我哋兩條友啊！你咪成日化妝，跟住中出嚟睇下我哋兩個邊個係我啊？今日我哋兩個成日喺度對戲啊嘛！我哋兩個地下啜啜數咧，又邊個係我啊？晚晚嘅節目就係化妝，叫人衝出嚟睇下邊個係你。你睇完午夜場之後，你同我講個第一句，哇！啲人可以笑得咁犀利嘅。即係你係估唔到係可以笑到咁樣。你係講緊你因為你係好真情去做個太太噶嘛。係啊，係啊，嗰段情係好真噶嘛。係啊，但係戲院嘅反應係好好笑噶嘛，佢哋覺得。哇！戲院真係誇張啊！我嗰陣時香港仲有子夜場睇嘅，咁我哋嗰套好似係賀歲片嚟嘅。係啊。咁我12點之後去睇啊，我專登去睇。哇！嗰啲人興奮到咧，即係入場你會覺得嗰啲人係提起神去享受一場精彩嘅電影咁樣啊！咁啊坐低一熄燈嗰啲人已經笑咯喎，笑乜嘢啫都未熄燈啊！熄燈喎！熄燈啊！大女咪又笑，喂，周星馳未出嚟，你笑乜鬼啊？係去到咁嘅程度，係咯，即係周星馳去到咁嘅程度。個畫面未出嚟，聲出嚟先已經笑啊！已經準備好晒。係啊，準備好晒。係咯，佢哋準備去笑一場咁樣。今次你入戲院睇下啦，尤其如果同啲小朋友睇咧，我覺得你會好開心，即係可以氹到小朋友咁高興。但係你會喜歡呢種嘈嘅。係咩？係啊，有啲戲有氣氛啊嘛。內地2位女演員啦，譬如張小斐，你揾佢，我覺得已經好合理。佢頂流嘅喜劇演員，我都好喜歡佢演嘅喜劇。但係迪麗熱巴咧，佢比較唔係演咁多喜劇喎。你點解會揾到佢咧？當然係靚到不得了啦，亦都好受歡迎啦。但係佢唔易演喎，你咁有信心佢會演到你要求嘅嘢？我有信心啊，因為我睇過佢熱巴佢10年前好似拍咗一出電視劇嘅，係好誇張嘅。嗰啲青春劇咧，但係佢係做個搞笑嘅，係即係嗰陣時已經係見到佢仲誇過我㗎，佢係。咁我嗰陣時就係哇呢個點解咁嘅？點解佢可以咁？佢做咩？點解做咩啊？佢咁樣叫佢哋問清楚。唔係即係嗰陣時我已經有個咁嘅印象咯，就係話喂原來有個咁嘅人，但係佢係偶像嚟㗎喎。係啊，佢8000幾萬 fans 㗎。係啊，佢係靚女嚟㗎，但係原來佢可以咁。咁嗰陣時我一路就係有個咁嘅印象咁，然之後啱好去到呢度咁就諗起喂，即係嗱聲要揾佢嚟，即係咩啊？所以佢喺現場佢冇乜偶包嘅，即係你叫佢做完全冇偶包嘅，完全冇。唔係當然佢即係咁嗰啲係正常嘅，即係要睇住個頭，佢睇住個頭髮咁呢啲係正常啦。咁但係佢做咩都冇問題，係 OK 啦，非常之專業，非常之好。阿思貝都你都冇嘅，因為我見過你喺電視劇演嗰個哨牙妹咧，我都覺得你係可以誇嘅。但係你演嗰位媽伯咧，即係海報而家裏邊嗰位咧，都確係幾勁喎！即係你入劇組之前中唔中意李小龍嘅？即係又係已經中意李小龍嘅？我未去到狂粉咯，咁但係一定係一個仰慕嘅一個崗位咯，因為佢真係一個 legend 啊嘛，係啊。咁啊，周生就叫你有啲模仿你，唔係有咧，直情係模仿李小龍啦，係咪？你通常都係叫你第一個 take 你自己做住先嘅。你初試嗰陣咧，係含蓄啲啊，定仲誇過而家嘅咧？其實係冇選擇㗎，因為咁你冇得含蓄㗎喎。係啊，李小龍冇得含蓄嘅。係啊。仲有佢嗰段咧。係啊，我本身嗰場戲已經係賦予咗個 setting 係咁啊嘛。係。所以你話嗰個 range 嗰個空間其實係唔大嘅，因為我已經係有一個我要做到嘅效果出嚟。咁但係你而家都仲係勁過李小龍嘅，我覺得。即係嗰個即係捉住佢嗰下，哨起棚牙嗰個演出，我覺得係
係一個調教之後嗰個，因為你已經理解都係咁樣，要去到咁樣噶啦。天分嚟嘅呢個。你有冇好似聰咁阿周生做一次俾你睇啊？我唔夠膽。但係唔使啊，咁佢都係照翻睇翻李小龍。即係你都係叫佢睇翻條片啊？嗰段片嘅啫嘛。其實即係我同阿飛哥，即係我哋動作導演咧，即係嗰位廚師啊嘛，係咪戲裏邊嗰位廚師？係啊，即係我哋都係諗話，即係孖八呢個角色咧，佢即係要有啲咁樣嘅 power，覺得佢係可以做到嘅。嗯，但係都要試過啦。咁但係我哋都其實我哋全部人都好surprise 嘅，因為佢係做得多過我哋，超期待，超過我哋嘅期待啊！嗯，周生我睇佢路演嘅時候，佢講咗一次，佢話你演得最似李小龍嘅女孩子，呢個好高嘅評價嚟啊！對我哋係小龍迷嚟講啊，即係你覺得呢個榮譽，即係首先你係佢 fans 啊，都係咪？你有機會同佢一齊拍戲啦，仲得到咁嘅評價，你係咪好開心咧？滾動啊，直情係，即係佢嗰一刻喺路演度講呢句嘅時候，其實大家如果睇翻，我係冇唔識反應咯，因為嗰一刻我都係震驚，我估唔到佢會有呢一個嘅認可，咁所以我都好感恩。呢個真係好大嘅認可嚟㗎，真係係啊！實在真係我哋真係實至名歸啊！講真，我初初好擔心啊！孖八呢個角色係哇！你仲要揾個咁鬼靚嘅，係咯，揾個港姐嚟搞，係咯，即係揾個港姐嚟做嗰個啊！即係嗰個嗰個，即係點解即係嗰個？咁拍之前，我記得喺更衣室嗰場戲之前嗰你跟埋入更衣室？唔係佢，我都想，唔係佢，我專登未有阿師傅嘅時候，佢都即係嚟咗。佢就不斷就喺度反覆 loop 嗰個入嗰個情緒啊！咁我就其實我都靜啲間喺度睇咧，死啦！我做咗幾多咧？即係做咗幾多咧？咁後尾到真係埋嘅時候，咁當然再加咧導演再俾咗啲某一啲精髓之後咧，就好彩係真係得！我覺得都係。咁你做到咁好，個角色又咁搶，你會唔會擔心以後你？從此以後，你嘅生命裏邊你就叫孖八咧，即係同喪標一樣啊！我係走唔甩㗎啦，我諗。咁啊發達咯，發達咯，真係。即係你預咗先喎，暫時。我當然希望你嚟緊嘅演藝生命有個角色更加超越孖八啦。但係目前我都見到都比較困難啊！你同喪標如無意外都喺街度，喂喪標咁樣，同埋孖八咁樣啦。你預咗靚靚女都係我哋有請孖八咁樣。你知唔知乜孖八叫孖八啊？你知啊？即係我唔知喎。係啊，點解咧？因為按摩嘅揼骨嗰啲通常紅牌係叫孖八㗎嘛，係啦，係啊，容易嘅88咁，好易頭啊嘛。佢係喺裏邊推呢樣嘢，我真係唔。通常啲馬騮去到揼骨都唔知有人介紹穩陣啲，都係孖八啦咁樣，好似懶熟咁樣咧，咁就走咗紅牌出嚟。原來係咁。你家人姐未去過揼骨咩？係咯。我有去，但係我唔知呢啲暗號。你孖八對你冇乜，我揾開一個就一個。對我哋好大影響。你哋嗰啲又有特別 service 㗎？冇㗎，咪揼好啲咯，好力啲啊咁樣，我哋啲追力㗎嘛。我總之我又未聽過孖八呢樣嘢。兜到啫，好彩。嘉玲，唔好叫佢嘉玲姐，你係啊，你叫師太啊，叫師太。係啦，師太啊，阿師太應該係成個戲裏面武功最高嗰位嚟嘅，即係打麻雀咁樣就已經得嘅。咁啊係導演照顧我啫。有冇主動要求話，不如俾我打翻場啊？咁好打，或者落場踢我？佢話全部都係後生女，你就咁樣講嘅，你就咩啦，唞啦咁樣啊！哇！你信唔信啊？佢應該唔會嘅，佢又唔得睇。喂，實情就係嘉玲姐咧就話：喂你唔好諗住我會咩又踢波嗰啲，唔好揾我嚟咩吊威亞啊，咩踢波啊、喐啊嗰啲啦，你唔好搞呢啲嘢啊咁話。實情咧，我係想同佢講，我話嗱老實啦，我打麻雀，你同我落場打，即係有一個麻雀腳係你嚟嘅。跟住佢話：你唔好同我開呢個玩笑啦。咁我唔得，一定要你落場打我先嚟拍。咁啊諗下先啦，就氹咗我去啊。跟住佢就冇拍。嚟到見到四隻腳坐晒喺度啦，坐晒都好好。嗰3隻腳真係好。係，
又有即係令到我好歡樂。有阿美人魚喺度啦，有喜劇之王、新喜劇之王嘅爸爸喺度啦，真係好正。仲有你個最愛嗰位叫咩咧？美娥，即係阿美娥。長頭髮嗰個係邊個？阿楊能都喺度啊？係咪館長咯？係咯，館長美人魚館長咯。係啊，佢最愛嘅幾個。係啊，前幾套戲嘅 touch 嚟㗎啦，都夠啦，夠都夠近㗎。係啊，你問下你啊 Miss Sunny。好啊。你本來係一位 YouTuber，跟住就係一位魔術師。因為我本來係一位魔術師，跟住 YouTube。你係真係美國讀魔術㗎嘛？係啊。你隨手而家冇嘢變到出嚟㗎。唔好玩啊！我哋今日嚟宣傳電影嘅。OK。咁你突然間你又做咗編劇，而且一嚟第一次咧就做咗咁大嘅製作喎。你係最初諗住做幕前啦，定係做幕後嘅咧？我喺我舊公司度做咗7年廣告導演，咁就嗰段時間咧，我就 send 咗好多 CV 出去嘅，又 send 好多劇本出去嘅。咁一係就冇人覆啦，一係就呢條我條橋俾人抄咗咁樣，跟住就咁我就本身放棄啦。跟住佢咧就好中意海選嘅，導演好中意海選，即係我哋女演員又海選，咩都海選。跟住佢嗰陣時係劇本啊，去嗌人哋投稿啊，就交啲 reels 係關於拍啲片啦、短片啦，就係關於愛情為題材咁樣啦。跟住我就交咗咯，跟住佢就睇完咯，跟住佢就揾你啊，係啦，佢就咁我想知道你嗰個係講啲咩內容啊？其實我嗰陣時拍咗一個 series 係兩個女仔同居嘅友誼，相生相殺咁樣嘅友誼。咁可能就係咁啱呢套戲，我哋就係講啲女仔嘅友誼。咁可能佢就啱心水，跟住佢就約我去見下面。我仲記得嗰次我第一次見嗰陣時，你問我你喺舊公司係做乜嘢？我話就係廣告導演。跟住佢就話：喂，咁都導演啦。跟住我話：廣告導演同導演係唔一樣噶嘛？廣告導演係翻譯啊嘛，真嗰個導演係阿客啊嘛，我係講翻阿客要嘅嘢俾啲 crew 聽㗎啫嘛。跟住佢就話：食個朱古力先，跟住就唔知點解請咗我啦。佢好中意送外賣嗰又坐低傾下，行過又坐低又傾下。所以發現咁多嗰啲咁嘅特別演員咯。有部咪人嘅。阿嘉玲，你識佢最耐㗎啦，你哋訓練班已經識㗎啦嘛。佢早過我一屆嘅，佢點都係比我大少少嘅，即係咩？我早你一屆嘅咩？係冇錯。係嗰陣時你識嗰陣係咪已經見到呢個年青人係有心中有一團火嘅咧？即係已經有火啊！即係雖然冇唔係有一團，我嗰陣時都唔係好知道佢有火，但係咧。我哋成日喺 TVB 嗰啲無人行啊，大家趕大家啲戲噶嘛，都會撞到噶嘛。咁佢都係同阿達哥一路喺度研究劇本嘅，即係咁樣講啊，咁樣講，即係佢係好認真嘅一個演員。達哥已經好眼瞓㗎啦。咁我後尾慢慢我覺得，即係佢好有才華，但係好遲發現啊，俾人哋。係。咁佢心中可能有團火，嗰團火一路都喺度。係，咁佢真係一個有料嘅人嚟噶嘛？咁俾佢揾到一個機會嘅話，咁就不得了啦。係真係一個好好嘅，好想藝術創作，好想拍啲唔同嘅嘢咁樣咯。即係譬如講我在場嗰啲啦。唐伯虎咁跟住就去到嗰度應該係破壞王先啊！你好想好認真處理一段情啦，咁啊同埋開始想搞下動作啦，咁跟住咧出嚟觀眾咧就會覺得點解都唔係唐伯虎嚟嘅，笑得唔係咁開心喎咁樣。咁但係過後咗，當然佢有另外啲睇法啦。跟住到007啦，007你再想搞多啲動作啦。嗰陣時我係睇咗雙旗震刀俠啊，你好想哇好有型啊！呢個武俠刀俠。好睇啊！跟住就抄咗啊嘛。係，跟住就想拍個刀客啦，我哋就拍個刀客嘅古仔啊，拍個武俠刀客，就拍007。007上畫就係觀眾反面咁滯㗎，我記得。佢又係話唔好笑啊嘛。咁就，但係後來而家就變咗一套，即係一套好襟睇嘅電影啦。係咪你每一次你係唔係好理究竟觀眾想睇乜，或者係興啲乜？你係想拍一啲你諗到嘅嘢咁樣咧？咁又唔係，其實你都係主要都係諗觀眾想睇乜嘅。係
咁啊要估啊，係咯，估唔中嘅時候都多嘅，經常性都估唔中。係咩？梗係啦，早期啦，㗎啦，你眼望我㗎，係啊，你要估觀眾佢想中意啲乜之餘，就係嗰啲嘢係我都係做到嘅嘢啦。你唔係做啲嘢我都做唔到嘅，或者我唔識做嘅，咁唔會噶嘛。咁其實就係咁。都係咁啦，同埋又係嗰啲咯。即係又另一個例子咧，譬如《大話西遊》嗰陣咧，2集出咧，無論票房同埋口碑咧，嗰陣時觀眾都係唔係好喜歡嘅。咁但係你裏邊寫嗰段情係實框框噶嘛？你同 Jeff 導演，咁你會唔會覺得係啱㗎喎？係應該係咁喎？點解佢哋會唔中意嘅咧？咁樣咧？咁你每一個創作都係一個嘗試嚟㗎嘛？你試過咁，然之後你咪攞到一啲 feedback 翻嚟咯。咁嗰啲 feedback 咁一定係啱㗎啦。係。觀眾嘅真，因為真係老闆嘅意思啊，嗰啲係。咁人哋真係咁諗㗎嘛？譬如佢無論佢覺得好或者唔好，咁真係啲 feedback，咁嗰啲你咪要去調整咯，去研究咯。阿聰由我介紹你同阿周生認識啊嗰陣啦。你介紹佢。係啊，嗰陣時我係佢將我喺火坑度唔係火坑。嗰陣我喺 TVB 做緊劇組。係啊，好飲。跟住佢話佢想轉環境，咁我出去做導演，咁我介紹個人俾你識啦。咁啊，我話我唔得閒都幫佢，即係我唔幫佢度到嘢，都介紹個肥仔幫佢度嘢啊。再肥啲，再遮到啲咁樣。都算係呢一期近20年啦，都20幾年啦。係啊，你一路喺佢身邊創作啊，你見到由嗰陣到而家功夫女足有咩唔同咧？冇啊，其實嗰陣時當然啦，我哋你知20幾年前我哋塞豆窿嚟嘅啫。咁啊，其實就肝望到佢就得個攰字嘅，真係其實好陰功。我都仲記得你嚟探班都鬧過我哋，即係掹咗我哋埋一邊喎。喂！佢得翻佢一個喺度撐緊，你哋散晒嘅，你班僆仔有冇搞錯啊？即係跟住俾嘢佢揀咯。係啊，跟住我哋就醒翻，跟住嗰陣時就只能夠即係能力有限。咁啊，而家咧就係睇到佢咁，當然佢就駕輕就熟啦，已經。咁你有時你見到佢好似好嘆咁，即係好似好嘆咁，其實佢咪就喺度可以全程台喺度諗咯。咁所以佢基本上每次一喺個 mon 出嚟之後，即係如果佢喺個 mon 台一行出嚟，喂等，一定有諗到嘢，即係大家唔好住，跟住就會好清楚就咁樣。咁而家就唯有就係爭取，即係但係其實佢嗰個以前我哋就係跟住佢走啦個思維。盡量追啦，追得幾多得幾多。而家係拋完咗俾佢再拋啲。我成日都喺現場都問佢㗎，真唔費事啦，唉，算啦，真係追唔到。我唔係我現場成日都要問佢，喂，你諗緊啲咩啊？你話聲我聽咧，我一齊諗啊，係嘛？如果唔係你一個人喺嗰度咧，我仲喺呢度咧，我幫唔到你啊，大佬啊，係咯。係啊，跟住你又話我哋唔幫手諗，我截的士走啊！你講聲你去邊先？係啊，而家好好多啦，而家起碼知道喂，跟住就會咁啊，應該咁。哦，係喎，即係好多啦。同埋都大家熟咗個合作啦，又交得低啦。我喺 making of 咧，今次好多 making of 嘅片啦，我見到你現場拍得好開心喎，即係比我同我哋以前嗰陣好開心喎，即係個創作好順利，拍攝好順利啊！定係因為現場好多女仔咧？我親身感受同20幾年前差唔多。最尾嗰個係好緊要嘅。梗係啦。係啊，嗰陣時係難為你嘅，即係全部都係楊能啊，我哋啊咁樣，我飛啊，你啊，你知有啊。嗰個時候我諗翻起都唔知點樣可以捱得到嘅，食錯藥咁，對住一班咁嘅人咁樣，已經度唔到嘢㗎啦，一望又係過佢粒片一滾。咁當然啦，即係我哋今次有咁多靚女啊，係咯，你有師太喺度，嗱當然師太唔係日日都喺度啦，咁但係都好啊，師太係我哋嘅精神嘅支柱嚟㗎嘛，咁我一有咩覺得即係頂唔順嘅時候，就我一諗起師太，師太嚟緊啦咁樣啊，成個人精神爽利，醒曬埋啦，係咯，即係你唔止峨眉隊喎，你仲有大河隊啊，幾多靚女啊，幾隊喎，你今次係用
咁犀利嘅，即係諗到用幾個比賽嚟串一個古仔，一嚟就比賽啦，一路打到其實場場都 ending。係啊，即係嚟就好似 Die Hard咁啊，入咗去就嚟啦。係啊。呢個講古仔方法同以前咁唔同嘅，都係有唔同咩？你又話係啊？唔係，但係同少林足球係唔同嘅。係啦。咁少林足球就係搞好多嘢先至去到個比賽㗎嘛。係啊。咁但係你再做咁你就最好唔好啊，又係咁。又係OK。咁咪一嚟比賽咯。係。一嚟就比賽。同埋即係我唔知係咪聽邊個話你話，即係冇嘢好睇過比賽㗎啦。即係拍比賽嘅話，如果拍比賽，你一味拍之前之後咁做咩啫？你唔係，但係其實嗰個比賽佢好嘅地方就係比賽本身係話你一嚟就戲肉啦咁樣，但係個難度又係你成出戲全部都係比賽喎，嗰個又係好艱難。係你要一路度上去。我哋喺做劇本嘅時候，譬如我 Honey 我哋都一路都係講緊，會唔會睇得太多咧？係啊，今次我哋嘅最大嘅艱難就係喺動作嗰方面，同埋咧我哋最後我哋決定就係有咁多場比賽，6場比賽，平均咧唔夠幾分鐘就打比賽。係啊。跟住又講幾分鐘又打比賽，但係又不能停喎，個故事又要繼續。嗱，我哋路演仲要遇到觀眾話我哋文戲太多，唔係對白太多。對白太多，已經好少講嘢。係咩？我都冇乜講過兩個，淨係啲乒乓乓乓咁。我睇嗰陣我話。哇！西人隊已經去到人搭人嗰個羅漢啦，套戲咗半嘅啫喎，你 ending 打咩好咧咁樣喎？你又俾你諗到喎，因為咁你要好多嘢，我哋嘅參考對象嚟噶嘛，參考對象就係佢哋都係場場都係決賽咁樣，即係赴死咁樣去打咁。真係同睇世界盃一樣咯，場場都有啲唔同嘅嘢，因為啱啱由世界盃啱啱完啊嘛，所以我有感覺，哇！真係場場真係度到甩肺喎。係啊，呢個係我覺得。我哋做得到係關鍵咯。如果我哋做唔到呢個動作場面，最後係大家唔能夠投入喺每一場比賽咧，咁我覺得呢個古仔就唔成立㗎啦。哦，OK。咁但係即係，所以一早就係諗咗係咁樣去，同埋向住啲目標好艱辛咁度㗎啦。我記得我開頭係寫咗3版紙啦，最開頭第一次開會，跟住佢睇完3版紙之後，頭嗰2版直接掉咗佢，話唔講前面嗰啲嘢，我哋直接打比賽啦，我直奔主題啦，唔好講呢啲嘢。佢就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勁嘅一個決定。呢個品味係好嘅，我覺得。都係嘗試咯。係啱，都係嘗試。而家係啱，同埋要度到咯，即係要俾沙波嘅，其實真係。你嘅戲裏邊咧，成日有啲好重要嘅對白嘅，係拍嗰陣唔知嘅，即係嗰啲人冇夢想同條鹹魚有乜分別啊？前面黑媽媽啊咁樣嘅，天光就好靚噶啦。呢啲係影響咗好多人嘅對白嚟嘅，後來影響咗好多人。但係拍嗰陣其實我真係唔知噶嘛，都係對白一句啦。係。今次你有冇啲拍嗰陣你覺得係呢個對白好緊要嘅咁樣咧？説嘢講嗰句咯，踢波就係為咗踢波。係，我冇諗輸贏啊。踢波就為咗踢波。係啊，佢話踢波就係為咗踢波。係啱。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我自己個初心嚟嘅。係啊，呢個比較重點啲嘅一個對白咯。咁有個網友寫咗句，我覺得我好同意。佢話一個輸字咧，就令功夫女足有咗靈魂啊。即係我又好中意一場戲。佢抌本嘢俾你，我呢度完啦。跟住喺個更衣室裏邊，咁我又明多咗呢樣嘢。我覺得呢個係會。即係講到好似好勁、好影響咁，但係會嘅。一段時間之後，呢個輸字係會係一個靈魂嘅地方嚟嘅，呢套戲裏邊。係，其中都係一個重點。係咯。國美隊贏嘅籌碼係輸得起啊嘛。係啊。即係佢一驚輸就唔會贏咯。唔係全部都係師太喺幕後操縱㗎啦。全部佢搞嘅，定稿嚟啊！師太搞。我咪就係佢嗰啲咯。最犀利㗎啦！師太係佢最嬲尾打最後嗰場決賽嘅時候，輸到甩褲咁滯㗎啦。咁啊，師太都仲話使死咩？係咯，有乜所謂啊？係嘛？跟住佢喂，你輸到2-0咯喎，依家佢話2-0使死咩？係咯，係。呢個係我覺得哇，真係師太真係佩服，讓我佩服得五體投地。係咪 Honey 啲劇本，你嗰啲精神嚟嘅？死得人咩？唔死得人。呢啲係睇嗰陣，大家可能會忽略咗嘅。
但係好多年後又唔會喎，我覺得每個人都會經歷輸噶嘛。係，即係你唔輸過，嗰個贏就唔存在㗎啦。同埋好多人驚輸就唔試都唔去試啊嘛。係。即係我覺得係唔好將呢樣嘢擺喺第一個 priority，所以係好緊要啊！尤其而家年青人添啦，係尤其而家年青人添啦。呢個真係重點。因為我之前我聽我朋友講咧，佢就話咧，輸係一件值得開心嘅事嚟嘅。係。咁我一聽落我都，咦係點係即係要講清楚啲係嘛？好嘢係嘛？真係係嘛？跟住佢話係真係㗎，其實係真嘅。你永遠進步嘅咧，係喺你輸咗嘅時候。係啱。你係會有個進步喺度。因為你輸咗，你先會去反省，反省之後你就會有進步。往往係真係咁樣樣。係。咁其實所以佢話喂，輸係好㗎，你係要即係值得高興，同埋要開香檳係啊，要開香檳嘅一件事嚟㗎咁樣樣。咁我嗰陣時即係覺得哇，真係犀利喎！咁嗰個時候咧，功夫女足嗰個主題其實我已經係寫緊㗎啦，但係仲未定㗎。咁我聽完佢嘅呢番話咧，我就即係將呢一個 point 咧，就係作為即係呢個成個古仔嘅中心思想。你有一日就係咁樣講，我諗到個中心思想係咩？就係如果我哋唔擁抱失敗，就會俾失敗擁抱。哇！好嘢喎！哇！你已經退咗一個哲學家咁樣嘅咯喎。我仲食緊麵，我仲食緊麵，有啲咁嘅事咩？你有冇呆咗？你有冇？咦，周生食有冇嘢係嘛？咁啊！我食埋先認你啊！但係我都係聽人講㗎咋，唔係我自己講㗎。你成日一入房就有啲嘢講㗎啦，一入房你擺低件褸你就有啲嘢講。一開門就有啲嘢講㗎。係啊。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主題咯。其實 for 邊個都係啦。係啊。但係尤其 for 年青一輩都係啦。好多而家寧願唔做啦，因為冇輸贏啊嘛。冇錯。咁其實輸咪輸咯，但下次做好啲咯，咁樣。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同埋佢裏邊亦都即係講咗有一個心態，就係一個放鬆嘅心態。係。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係啊，舉重若輕。舉重若輕係啊，即係好似師太咁。係。即係而家我覺得我都喺度學緊、修練緊呢樣嘢啦。冇嘢啲，輕鬆啲。舉重若輕。呢個佢好早嘅，佢一早已經領唔到呢個。我演戲嗰陣，佢都成日話：喂 Vincent，冇咁勁啊，求其啲啊喂！求其係一個境界嚟㗎，係啊。喂，唔好咁勁啦，求其啲啦。係啊。唔好咁叻啊，叻啦咁。唔好太求其係一個重點，真係嚇係嘛？係，即係呢個係要領略嘅。好多嘢，即係都唔係淨止係演戲啦，即係所有嘢。人生於世，我覺得有陣時係真係要求其啲嘅。所謂求其，即係唔係隨便隨意，係其實就係一種放鬆嘅態度。放鬆咯，但係其實放鬆講就係易嘅，係。但係真係做咧都困難。你睇奧運嘅運動員都係苦練到最後，但係希望落場嘅時候好輕鬆㗎嘛。係啊，你叫佢跳落水之前都係揈手揈腳聽音樂啊咁樣。係咯。今次係咪全世界得一個版本啊？即係普通話、廣東話、日文、韓文、英文都一個版本啦。即係你譬如好似以往新喜劇之王啊、美人魚嗰啲都有廣東版㗎嘛。今次我哋得一個版本。得一個版本。係啊。哦。其實我不嬲都係有個廣東話版本嘅。我好恨睇你嘅廣東話版本嘅。其實我有拍廣東話版本㗎。哦，即係現場啊？唔係佢該講廣東話，啲人都係講廣東話嘅。唔係，阿師太佢係講廣東話。你而家都有剪廣東話出嚟。我而家全部都有咯。你都係廣東話嚟㗎。兩樣都有。爸爸喜劇之王嗰個爸爸都係廣東話。其實咩文都有。係啊，咩都有。廣東話、普通話。日文、韓文、英文都有啊嘛。係咯。但係中國嘅演員佢當然係講翻即係普通話啦。咁但係不嬲我都係點都會做一個廣東話版本㗎嘛。但係今次因為嗰個時間啊，我哋嗰個其實我自己都好唔好意思，即係嗰個時間我哋比我哋原本提早咗。
提早咗成個月。係喎，所以就係嗰個時間咯。係啊，嗰個後期時間咯。嗰個後期時間真係我想做，但係我就做唔到啊，所以今次就冇辦法啦，淨係得翻一個版本。因為我好中意睇你配音嗰啲戲嘅，啲美人魚啊、新喜劇之王啊，嗰啲廣東話對白係好衰即係好乞人憎嘅，即係嗰啲星星你唔照住做啊，嘥晒嗰啲咧，即係嗰啲係我覺得好好啊。唔係，即係我廣東話係我最差家㗎嘛。你而家廣東話做訪問，你呢個人都鬆啲添啦。梗係啦，係咯，真係即係精神晒啦，同埋因為嗱講真，如果睇電影咧，我個人我唔係咁想睇配音版本嘅，睇原音版。即係我係想睇原汁原味。係啊，但係呢個係我個人喜好啫。絕對，我諗但係如果你話因為我唔中意睇，我中意睇原汁原味啫。但係有人中意睇配音啊，等於你話你中意睇配音。我係中意睇你配對你度嘅配音啊嘛。咁係咯，咁所以我哋係為觀眾服務㗎嘛。咁所以我當然係希望做一個廣東話嘅版本啦。咁但係因為今次因為時間嘅關係，我係想做都做唔到，所以就冇辦法。咁今次好啦，下次整翻，因為講真㗎，你係對香港嘅廣東話一個好重要嘅人嚟嘅。即係我哋而家有好多人講緊嘅嘢啊，對佢有影響嘅一啲對白都係嚟自你嘅。咁你唔好唔搞咯，即係下次有時間就你都搞翻廣東話啦。真係我好中意見到你捽啲後期配音領班點樣再多㗎，因為嗰個其實係另外一個創作過程嚟嘅，如直情係另外一個創作過程，我覺得係好嘅。明白。講你今次嘅路演嘅過程啦，你去咗好多地方度借票啦，你都知好多人。好多觀眾好喜歡你，好愛你嘅。但係你真係見到人山人海，真係你話到佢哋即係千軍萬馬來相見啦。個感受係點？我見到你一個就係你都眼濕濕喎，你幾激動喎！我唔知嗰邊發生啲咩事啦，佢冇拍嗰邊啦。你嘅感受係點咧？真係見到咁多人喺度，個個有個係揸咗幾日幾夜車嚟見一見你啊，有個嚟話要養你啊咁樣噶嘛。係啦，你嘅感受係點樣咧？咁咪好開心咯，好感動啊！係真係好感動嘅，真係好感動嘅，因為佢有啲我好似認得添嘅，仲要係嚟好多場㗎。唔係啊，係幾年前，係啊，一路喺度，即係幾年前咁，但係依家就已經拖埋，即係以前都仲係單身嘅，而家咧就已經結咗婚，跟住成家人。跟住佢又話佢個小朋友又睇得好開心，咁呢樣嘢你係覺得係好溫暖咯，同埋係感動。因為我好少見你咁表露你嘅感情，我就算拍戲兜面流眼淚，我都冇見過你咁樣，我都冇流過係嘛？係咯，你都冇。喜劇之王都話你機器擺喺嗰邊，即係匿埋佢啦咁樣，即係唔好影到。咁啊，真係幾求其喎！佢係求其，唔係求其，呢啲係盡咗力㗎啦，盡晒力㗎啦。咁我唔識做戲㗎嘛，係咯，佢講好多次，略嫌浮誇，略嫌浮誇。我哋嗰個輸俾阿發哥，係阿發好啲啊嘛。但係好嘅，最後一個問題係你雖然略嫌浮誇，你話自己唔識做戲啫。我自己問話代所有觀眾問，真係唔演啊？叫佢做，冇啊！我哋勸唔到啊。係咯，如果遇到啱嘅導演啦，即係你講到啱嘅導演，你可能會做噶嘛？譬如 Christopher Nolan 揾你做唔做咧？喂，我想拍葉問咁樣咧。李小龍啊，史提芬史匹堡問你。唔係李小龍佢未必做啊，做李小龍師傅，因為李小龍咁 talk 得咧，一定係葉問宗師都好 talk 得。係喎。係咯 ，Nolan 揾你做唔做咧？佢你睇佢拍咩咯？都要傾先。係啊。係咯，即係要啱先得㗎。係要做得嚟就得嘅。咪係咯。係咯。而家就 enjoy 拍人多啲。係啊。OK， 好咯，咁係咪時間差唔多啦？就攞到盡啦，係嘛？好啦，咁啊多謝晒導演。多謝晒。冇啦，我都冇問過呢度啲嘢，佢哋係咁喺度冤我啊！係咁冇理要借票㗎嘛。多謝導演周星馳嚇。唔係多謝你。多謝。